等我呢個香港本地人今日帶你哋去中環啦。OK， 要帶埋你哋嘅 daddy 啦。OK，you guys are our child。OK， 結婚一定請你哋去飲，唔使驚。你咁樣勾引佢哋過嚟，令到佢哋 stay。今日就同我哋去玩啦。第一間其實我不嬲都唔介紹啲網紅餐廳嘅，但係呢間的確係好網紅。But at the same time, I really do love it。你2點15分你就唔使排隊㗎啦，我同你講。佢係間泰國嘢嚟㗎啦，超級好食，特別一個辣椒醬啦，真係。You know what? I can just drink that 辣椒醬，and then I'll be okay。睇下先，會冇住鏡頭食先㗎嘛。第一啖俾你食嘅就呢個蟹肉炒飯，超級好食。佢啲蟹肉又鮮啦，又大粒啦，同埋 as 半個重慶人啦，我要擺一粒小米辣上去，以示尊重。OK， 一啖食落去超滿足，超級有鑊氣個炒飯。哇，嗌咗好多嘢食啊！為咗俾你哋知道邊隻好食咧，我哋真係嗌咗3個 main 啦，都係我哋食過咁耐覺得最好食嘅，包括打拋和牛飯。平時平平地豬已經咁好食，你想象下和牛。好好食，特別呢啲鐵嘅匙羹令到所有嘢都更加好食。Is it just me？ 跟住佢啲 pad thai 加埋啲 chili sauce，and then shove it in my mouth，and then super good。男仔聽住，係你時候表現啦。呢啲餐廳咧特別容易整污糟嘅，所以記得帶包紙巾啊。咁個女仔就以為你係亂攬㗎啦。到我哋嘅評分時間。咩？我哋用麵去嚟飯嗰啲人好中意啊！好3、2、1啊，係好食嘅。我想講，你哋成日話我哋似樣，我哋越嚟越覺得自己似樣點算？其實好彩係佢越嚟越似我啫，咁靚仔。雖然呢個係泰國嘢咧，但係我覺得唔知點解有種道地嘅感覺，好 local 啊！佢個價錢咧亦都係非常之 local 嘅，係香港咧食泰國嘢居然要700幾蚊，所以有少少貴。跟住之後咧，唔記得同你講，中環咧一定要着個舒服嘅鞋。我上次着一般，今次着高踭鞋，所以咧我男朋友已經 ready 要孭我啦，因為佢就冇點解嘅，因為佢係絕世好男朋友啦。That's it。我幫你啊！我幫你啊！我幫你啊！睇男朋友身體幾好 ，I like。中環係好特別嘅，有啲樹林啦，但係 at the same time 有好多樓梯，造成一個好特別嘅景觀。Anyways， 我呢啲咁中意做運動嘅人 ，I like。而到喺中環第二間好中意去嘅地方就叫做 EN， 佢間店嘅外圍係超級之特別，我可以 pretty sure 你影到好多靚相。I'm sure。我嚟咧就唔係為咗影相嘅，係為咗飲我哋呢個好好飲好 special 嘅 cocktail 啦，同埋好飲嘅 coffee。我記得呢一杯咧係第一杯咖啡咧，令我 finally understand Starbucks 同埋呢啲咖啡店有咩分別，係真係有分別嘅。cocktail 都好好飲，跟住我就帶咗我男朋友去我上次嗰段中環中古片咧，行過嗰啲 shop， 帶佢再 shop 多次，跟住遇到呢個好暖心嘅一幕。你開始，好，你開始嚟啊！開始驚，你唔使驚㗎。真讚你嘅，真係你真係咁貼地，真心咁樣分享咗咧。我哋嗰啲咧好多真係山客咧上嚟嘅，喂樓上我專登上嚟㗎，真係第一單生意1個鐘之內我就接咗啦，講真。好掂咯！同埋佢哋好信任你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介紹嘅嘢都你真係好信任你，唔係講笑㗎。你呢啲係可能你真係即係點啊？你好貼地平時嗰啲分享咧，佢哋有 follow 開，你知道你係咩人啦，咁佢就即係你一講，佢哋又信。兼且信埋我哋啊嘛，佢唔知道我間咩鋪頭，但係你講完之後佢信咗你喎，所以我覺得你真係100分。多謝，give me five，得晒啊！好多謝有呢啲人咧，令到我覺得有時候做影片真係有意義㗎啦，仲識到好多朋友。哇！講還講咧，真係諗到佢啲男裝都咁勁。Obviously，我哋有買嘢啦，每一次去佢哋店都買嘢㗎，真係冇得唔買。跟住帶你哋去蘭桂坊，你估去蘭桂坊啲咩咧？係蘭桂坊蒲完之後一定會食嘅一間店。依家係泰國串燒啦，佢唔係一般嘅泰國串燒，佢真係炭烤，上面係酸酸地，跟住超級好食嘅。我而家食嘅呢個係白鱔啦，白鱔100%推介。雞髀肉都100%推介，呢間店真係就算我唔係去 clubbing， 我都會特登嚟蘭桂坊嚟食噶咯。你可以 save 住，以後你嚟蘭桂坊咧，夜晚肚餓咧，我諗你都會想食呢間噶啦 ，I'm promise。好啦，咁今日嘅中環 vlog就嚟到呢度啦。嗱，香港真係都可以玩嘅 ，OK， 我哋歡迎你 ，love you all，拜拜。